去到第19條啦，第19條咧，我哋係要計算嗰個焦距，即係我哋呢一個世界 F。咁其實就超級簡單啦。咁其實就係我哋咧點樣去揾呢一個世界 F 咧，其實得一條公式嘅。咁啊，1/u 加1/v 等於呢個1/f。咁啊，超級好咧，就係佢仲要係一個凸透鏡。咁所以就代表咧，我哋嗰啲正正負負咧就唔需要理會。咁平時啊非常之麻煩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嘅第一件事就係咧，要睇一睇啊佢哋兩個嗰個距離啦。咁首先我哋要知咧，佢哋兩邊咧呢度都係一個 F，呢都係個長度都係 F 啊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嗰個物距好簡單，物距其實就係我哋嘅呢一段咯。咁所以咧 U 咧其實就係等於咧我哋嘅 F 加11。咁所以非常簡單 ，F 等於 U 加11，跟住 V 等於 F 加40.1，咁啊等於1/U 咁樣嘅啫。咁跟住啊，好簡單，其實都係解翻方程。咁呢度咧 ，F 加40.1加 F 加11，咁啊等於啦 F 嘅 square 啦。跟住40.1乘以11啦，等於441.1啦。咁跟住啦，我哋再去揾翻呢度係51.1個 F 咁樣嘅。咁跟住呢度1/F。咁所以啦，我哋 F 咧就等於啦，兩者對調啊。咁跟住咧，拆翻過去，其實就會計到嘅。F 就等於開方441.1啦，咁應該就等於21嘅。寫個報字，咁啊等於21。咁呢度咧揀翻 C 啊，非常簡單。